輝哥早晨，早晨啊，Chris。你有冇聽過咩叫篤爆計數機哇，真係啊？計數機啊，要好難計先會篤得爆喎，計數機嘅喎。嗱，今次咧就篤爆計數機啦，7隻。 7隻。咦？喂，聽講你同供應商講咗，佢俾咗個開心價錢你喎。1980蚊。哇，係開心價。嗱，當然啦，1980蚊咧，係好多即係東方嚟計咧都買到，係但係呢只咧唔係咁簡單。係佢嘅 spec 係唔同嘅，即係唔可以用一般嗰啲皮帶絲紋係錶去到比較嘅，嗯因為呢只咧係 Diver 嚟嘅，輝哥。哦， Diver 喎，輝哥。喂，呢個版本好似特別版本嗰個嚟喎 testing 都唔同啦，係咪啊？係啊嗰個即係個要求啊，我哋叫係生產嘅要求係咪啊？冇錯冇錯譬如防水啊、防震啊、係，夜光啊，係咪啊嗯？同埋鏈帶咧，輝哥。仲有啊，你係嘛講得啱。同埋輝哥，你呢隻睇下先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。好，求其揀一隻得㗎啦。求其揀一隻係啦，係啦好，睇下個樣先啦。好係啊。咩 size 度啊？你覺得？依隻應該係43 係有啊，day day 啊嘛。係啊，嗱，你揀咗呢只咧就係綠色嘅。係咁我仲有隻啡色㗎啦。係，但係你有冇留意到咧？嗯有個即係好正嘅 features 啊，嗯，就係兩個 crown 喎，輝哥，如果係喎，係咪啊？一個就喺2點，一個就喺4。點解會有兩個 crown 啊，輝哥？係嗱，做多咗啊嘛，我諗呢個咧，做多咗啊，呢個咧應該就係咧較星期日曆係同埋時間嘅。係咁而2點鐘位置嗰個咧就係內置嘅 bezel。話 inner rotational bezel 喎，冇錯啦內呢個領圈喎，輝哥，係啦，扭鬆咗佢咧就可以 OK 轉裏邊嗰個啦。話即係都幾正喎，輝呢哥，個色幾好喎，呢個綠係咪啊？係啊，變咗出邊唔需要開圈咯，係啊，令到咧成個好似成個面好似大啲，係咪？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都好似好正咁喎。啊！佢啲針啊，同埋啲夜光黑度咧都幾襯。OK，咁啊一定係機械錶啦，係啊，都唔需要講嘢啦，係啦，係啦係咪？，機械而家睇到係機械自動錶啦，係乜底係咪輝哥？乜底係啦，因為防水要好啊嘛。哇！真係正喎，輝哥，係寫住我見到個字啦，係寫住 King Diver 啊 King Diver，哇！個名都，King 即係咩意思啊，輝哥？即係王者咁滯啦。係咯，仲鏈帶添，係咯，金屬帶係啊，係咯，睇埋隻啡色好嘛？好啊嗱，而家有3隻綠色，係4隻綠色，係3隻啡色係嘛？係啊，睇埋隻啡色個冇錯顏色先好嘛啡？色係嗱，啡色咧，嗯你見到咧就都幾深下嘅，嗯咁佢個圈嘅做法咧嗯就有少少唔同，咁啊比較近黑色。嗯咁所以你見到兩個版本咧，有少少分別啦。頭先嗰隻綠色咧，個圈同埋個面咧就比較接近啲嘅係兩隻顏色係咪啊？呢個你見到係深啲咯。係啊，咁啊冇錯變係咪啊？咁啊當然有好啊，啲係層次感啊多啲啦。係啦，咁啊睇下客人係啦你想要咩啦係啦想要佢咩色啦？有啲人中意綠色，有啲人中意呢個啡色咁樣嘅。其餘都一樣嘅，但係係啦價錢就超級靚啊！輝哥，我未係啊，見真係過。咁開心嘅價錢真係唔過嚟揀翻隻就冇㗎啦。即係嗱，應該咁講，2000蚊係就即係叫送翻呢個地鐵費俾你，係，係嘛？仲有可唔可以咁講？仲有錢找開搭地鐵喎。係嘛？係啊 OK 真係好開心，一嚿發。正標啊，冇黑正啊冇證。 OK， OK 多謝大家。